Self-improvement 自我進步嘅行業其實變成一種內容 genre， 有 David Goggins、Gary V， 有啲 scammer 好似 Tai Lopez， 最後建立極大帝國，為咗就係你更加好。但如果你變得更好，佢哋就會冇嘢撈。好多啲新嘅自我提升 guru 為咗變成該行業嘅代表人物，都會用演算法將啲老生常談嘅資訊戲劇化。但我發現佢哋全部都有一個共通點，就係想令到人變翻原始人。Metrosexual 呢個 term 詞語就係話而家啲男仔中意 fashion 啊、享樂，萬年前係一啲女性化嘅特質，但大部分男仔都係咁樣做翻一個原始人嘅概念，就變成一個吸眼球，用嚟演繹無論係 Instagram 或者 TikTok 佢哋理念嘅嘢。所以今日影片就講 Instagram 揾咗5個自我進步內容嘅類別。暗網仔出街嘅觀眾大家好，講完之後可能你都會變得更好。冰水佬啊，或者呢位張生就喺 Instagram 好出名，浸落啲冰水度。我覺得最正呢，就係佢 post 埋佢浸嗰個時間，通常都係極早嘅時候。Instagram 係每一日都係咁樣做，有時候有啲嘉賓上去咁。見到好多人話佢有啲 misinformation 啊，但係我覺得至少浸冰水一定係對個身體好嘅。好似古代嘅時候，你揾水飲都好難，點會有熱水俾你啊？皮膚我哋嘅年紀被熱水係會老嘅，我哋應該係要沖凍水嘅。你試下喺朝頭早嘅時候喺加拿大一個游泳班度游水，你就明白嗰一種感受，唔似另外一啲人係害到你身體，好似 Liver King， 佢嘅 diet 全部都係食肉或者食 organ 同埋係生食。呢個係非常之咁危險嘅，無數個 shocking 嘅影片見到佢就喺度不停成面血咁喺度食啲內臟。佢話係我哋嘅原始祖先喺個 hunter-gatherer society 都係咁食嘢。佢個 empire 係$100 million， 但係2022年嘅時候，因為被揭發用 steroids 俾人告$25 million。但佢而家仍然 Netflix 有個紀錄片，但佢應該被人告嘅，因為佢話 natural 嘅動物嘅內臟係 OK 嘅。喂，但係你諗下，佢嘅觀眾點會揾到 natural 嘅內臟？唔通自己出去打獵咩？都係有機嘢，全部都係有細菌，一定會食死人。做一樣可以傷害你身體嘅嘢，唔似 no fap。你可能見到呢一個人喺個 supermarket 度用呢一把好低沉Vocal Fry 啊呢種嘅聲音，就 Journey 佢自己呢個 No Fap Journey， 其實我真係我幾中意睇嘅。我覺得佢又係日日拍，佢個 ultimate message 其實就係話你 resist 個 urge， 唔好俾自己嘅慾望吞噬你。其實 No Fap 已經好耐啦，呢個文化意思就係原本啲男仔識唔到女朋友，就用 No Fap 令到自己有衝動出去識女仔。咁亦都係一個 addiction 對鹹片嘅癮剷除嘅一樣嘢。其實我覺得呢啲 self-improvement 嚟自2010年嘅 gym culture。而家啲人唔會 train 你哋個 body， 反而更加 train 你個 mind。你想 train 個 mind 就撳下邊我第一個連結，我寫咗個 newsletter， 係咯，可以 train 到嘅應該。撳完下邊之後就睇下自己對腳。因為呢個 Instagram account Amazing Mara 佢係出街唔着鞋，呢樣叫做 grounding， 意思就係我哋嘅腳板底係應該掂我哋呢個嘅世界嘅。問題係佢好乸渣嘅地方都咁樣做，而其實佢意思係同大自然去接觸啊，即係啲草啊、啲樹嗰度。陰謀論就係話我哋啲腳咧有膠 prevent 我哋吸取到世界嘅力量。講起陰謀論，我就去到最後呢一個嘅 content， 我覺得係最衰嘅，就係呢一條友啦，係啦，佢 Instagram 話，哇啲飛機又喺天空度啊，唔喐啊，又話我哋啲電腦嗰啲嘢喺度偷聽我哋啊。雖然佢都幾 metrosexual 啊，佢個樣，但係佢做原始男人嘅嗰一點呢，就叫我哋唔好用微波爐啊。嗱，假如你聽呢條友陰謀論呢，要自己去分析下先，但係我都係講下笑啫，唔係都係講真嘅，都係講笑，都係講真，係咯，你自己分析下先啦。但係咧，我覺得我哋每一個呢啲唔同 genre of 自我提升都應該要分析下先。我每一樣都曾經試過，除咗食生肉嗰樣嘢啦，咁如果你計 sashimi 咁冇計啦。realize 咗一個好重要嘅點，就係你將能量擺喺要維持呢啲行為，其實佢喺你人生會做到幾大嘅幫助呢？係需要有 skill set。譬如 No Fap 咁。我話你同女仔講唔到嘢，但係你覺得 No Fap 就可以令到你有女朋友，但你又唔出去同人傾偈，你又唔去 party， 又唔去行去女仔嗰度同佢開始話題，你幾 No Fap 到盡啊，都唔會得到一個女朋友噶嘛。所以我相信，如果你想要嗰樣嘢，最重要係識得去
去做，而呢啲嘢只係你嘅 routine， 呢啲行為 for 嗰啲 creator 都係一個 routine 嚟嘅啫嘛，唔係佢哋嘅全部。而我相信佢哋拍呢啲片有另外一個目的，所以我 part 2想講表面演繹同埋實際作用呢兩層係所有創作者都會有嘅。話你演繹出嚟嗰樣嘢其實想達到啲乜嘢嘅目的。我哋由第一個開始講，阿冰水佬啦，即係英文名 Harrison 啦，佢個 content 其實都幾明顯啦，冰水跟住之後佢又做掌上壓，你會 expect 其實佢係想變成一個 self-help guru， 好似 Tony Robbins 咁樣，將嗰個外國 model 帶入嚟香港，而佢有嗰種 ABC 嗰種嘅身材咧，佢嘅表面演繹係好似一個 guru， 但係我知道佢有做其他嘅 modeling 啊，其他演藝嘅嘢，佢亦都可能將呢個形象進入演藝界。五人之中最成功嘅 Liver King 嘅表面演繹令到佢帶來好多錢，相信實質作用係錢啦。但係其實佢睇佢嗰個9個祖先特質，即係佢 course 入面 sell 嘅其實都好 make sense。瞓覺啦，喺房度唔可以有電話啦，食就唔好食啲 processed food， 食啲 natural food。喐動啦，防備 chemical 連結啦，即係同地球連接。冰凍太陽即係吸收 vitamin D， 打即係 suffer 係痛苦先至令到你成長。親近即係 prioritize 你自己嘅家庭或者你自己嘅人，除咗揾錢啦，呢啲都係幾 straightforward 嘅嘢。第三位嘅 No Fap， 我覺得呢個條橋就係好似周星馳嗰啲唱歌加少林功夫咁咯。佢係將一個香港人經常會做嘅事，就係去 supermarket， 然後將佢自己個 message 帶出嚟。佢嘅實質作用反而更加似係想成為一個幫到人嘅 guru， 教人 grounding Amazing Mara 嗰個人呢，咁其實佢有一個 family 嘅一個 channel 啦，咁我相信佢希望可能係想幫自己啲仔女都仲有一個 family channel 嘅形式。咁最後就暗網仔啦，咁當然就係我本人啦嚇。咁你可能睇陰謀論平時只是我的表面嘅演繹，咁其實我真實想個作用係啲咩呢？我都好坦白講，其實我係一個 storyteller， 用呢啲嘅所謂嘅橋去同人講我係一個好嘅講故事嘅人。陰謀論或者都市傳說只是個 punch， 或者係嗰個包裝，其實嗰個故事都係講人，講個人物嘅墮落或者變化，而觀眾其實都係 attracted to 個人角色。任何表演都係 storytelling， 都係講人啫嘛。譬如你睇 rap music，Eminem 佢其實都係講佢自己，電影更加係啦，電視劇 stand up 其實全部都係一樣，係手法唔同。rap 歌同笑片都係一樣噶，流行歌同舞台劇都係一樣嘅，it's all the same thing。雖然你會因為嗰個陰謀論可能撳入去睇條片，所以你都可以睇到其實個表面演繹好多時覺得誇張，甚至你睇呢條片都係被個標題吸引，但係你入到嚟嘅時候，你得到嘅實質嘢係更多啦。所以呢個就係 marketing 好玩之處，亦都係作為無論創作者定係觀眾可以利用佢得到更加多嘅一點。係啦，咁啊多謝大家睇呢條片啦嚇。如果大家想聽我講啲咩其他啦，就同我講啦。有朋友上次講話想聽啲英國皇室咁，但係另外個頻道係 more for 嗰啲恐怖嘢，呢個都係輕鬆啲。睇下我點 market 呢兩個頻道嘅不同。